寫任何日記又好，周記又好，我哋一定係寫今日，一定係寫這星期嘅。寫得長最長嘅應該係邊一段啊？應該係呢個高潮段咯，係咪要長寫嘅？其次，第二長嘅就係呢一個成。睇下有咩例子可以寫先。挑食啦，貌咧，講你長頭髮、短頭髮、戴眼鏡啊、高矮肥瘦呢啲叫外貌。神態咧就係表情啲咩充耳不聞，即係你唔理阿媽講咩，阿媽講完嘅嘢你就當耳邊風，就叫充耳不聞啊吓。我對媽媽的話充耳不聞。過渡句承上啟下，過渡句係嘛？佢總結咗前面自己做嘅行為，引出下一段。阿弟弟咧模仿我啦，話佢咧，我望住弟弟羞愧得無地自容啊，恨不得搵個洞鑽進去啊，係嘛？呢啲